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，咁嚟到係我嘅 channel，咁今日有啲特別，冇錯啊！大家睇標題都知啊，我係要試富士啊，咁係啦，點解要試富士咧？大家冇睇錯 channel 嘅，係真係試富士嘅。咁所以咧，除咗試部機啦，都要邀請下咧我嘅朋友啊 Louis 一個專業攝影師，咁咧就嚟到試下富士，因為點解咧？咁啊 Louis 係本身係一個咧即係專業攝影師啦，亦都係啊即係會用長期富士嘅 APS-C 嘅用家係咪啊？係啊，不如咁你自我介紹下啦，你。嗱咁啊，我本身咧就而家用開富士用咗3年嘅，咁啊主要都係影一啲婚禮啦同埋 event 嘅，咁啊手頭上咧都係用緊富士嘅 XH2同埋 XH2S 啦，咁啊影相拍片都有嘅，係啊，咁啊係咯，我哋去試下啦。最好咧就係揾你啲即係叫做用開富士啦，亦都係專業嘅用家啦。雖然就係呢隻 GFX 咁啊，等你去試下咧，咁啊攞隻 GFX 去影下啊，睇下個感覺係點樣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試下先。試下。咁啊，我哋去行下試機啦。咁啊，提大家咁啊，如果大家對部富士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天祥嗰度咧，就去問下，即係去訂機啊，或者部機嘅資料咧，都可以問下佢哋嘅。咁冇錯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想睇多啲個 spec 有關 spec 嘅嘢咧，亦都可以咧去翻佢哋嗰邊。我都拍咗條片咧，係關於呢部機多啲 spec 嘅講解咧，會喺嗰邊嘅。咁所以大家朋友仔咧，除咗睇呢條片之外咧，記得去翻天祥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去睇翻另一條片啦。咁我哋咧呢條片會比較多咧，就喺體驗上面啦，阿 Louis 啦同埋我咧去用呢部機嘅。咁今次試呢部就工程機嚟㗎，咁實際可能會有分別啦。咁啊，實際咧就睇翻官方最後公佈而定嘅。其實我同 Louis 上手嘅感覺都係啦，即係呢部 GFX 100RF 啦，咁啊的而且確一部便攜機啦。咁啊，但係佢部中幅嚟嘅，咁所以咧好適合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想一部輕便嘅機，好似 X186咁樣啦，咁但係又有中畫幅啦，咁其實呢部機咧就係中晒㗎啦。咁雖然啦，即係另一條片咧，即係天祥嗰條片咧，就係一個功能上面詳細啲嘅啲 video，咁大家可以去翻嗰邊睇啦。咁但係少少功能咧都要同大家提下嘅。咁呢部機當然係一個44×33嘅一個中畫幅嘅片幅啦。咁另外咧就係1億200萬像嘅像素。咁佢呢支鏡頭就係35mm f4 嚟嘅。咁另外咧，今次係最重點其中之一就係佢前面嗰個 zoom 掣咧，就係可以咧做一個 crop zoom 嘅。咁呢個 crop zoom 用落最大嘅好處就係咧，當你用完 crop zoom 啦，你都可以得到一張 JPEG 係 crop 咗啦，亦都翻 Lightroom 嘅時候咧，你亦都可以用翻個原相嘅。咁所以咧影模嘅時候咧，無論係原相啦或者 crop 咗嘅 JPEG 咧都會有嘅。咁另外就我哋而家就不如問下 Louis 啦。咁Louis 咧就本身即係之前用開就有 Canon 啦，有 Nikon 啦。咁啊，最近都係轉咗個富士，即係富士嘅用家，係咪呢幾年都係用富士啊？最近呢3年咧，我都轉咗富士噶啦。咁我用緊富士嘅 XH2 啦，同埋 XH2S 嘅。咁啊，主要都係影一啲 wedding 啊、event 啊嘅拍攝工作嘅。咁 so far 呢3年一路用咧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富士係唔錯嘅。如果嚟做嘢開工啊，我覺得啊，你咁樣講係咪想富士爸爸 sponsor？ 唔係，咁係嘅，因為我本身我開工都有揾阿 Louis 開工，咁 Louis 本身影相係不容置疑啦。咁其實佢好多時我見佢好一樣嘢就係咧，佢無論係用咩牌子嘅器材咧，佢都會將佢發揮到極致。咁呢個我真係好欣賞嘅。咁不如咁啦，就問下你。咁而家既然我哋部即係你之前係用啲普通嘅 APS-C 嘅富士啦，咁去到而家啦，咁其實去到 GFX， 咁雖然就唔係一個換鏡嘅機種，咁但係呢一部叫做 RF 啦，係啦，咁你覺得係點樣咧？嗱，我覺得首先佢咧個重量嚟講咧係幾震驚我嘅，因為以前一路啦，中幅嚟講都俾人哋感覺係好慢啦，同埋好重啦，基本上係一個好行動不便嘅一個機器嚟嘅。咁但係直到今年啦，啱啱拎上手啦，玩咗陣，我覺得真係你平時真係可以旅行，你真係可以攞呢一部嘢行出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尤其是佢雖然咧佢係得去 fix lens 啦，咁但係佢有個 view 嘅 zoom，
咁佢咧可以去到最多係80mm 度。係。咁所以咧，一般嚟講，我覺得正常環境情況使用下咧係好夠啦，已經。咁加上佢本身已經係有個1億像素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你想點 crop 我嗰個冇問題嘅。係，我都覺得係啦。因為試都係啦，影嘅時候即係歪到 Tele，其實全部都喺個細度 zoom 下就搞掂。係啦，冇問題啊，完全係冇問題㗎。咁啊，尤其是我覺得呢部機器咧最緊要係咩？你係會願意帶出街嘅。咁所以呢部機器咧重量方面咧係十分之驚喜嘅。係咯，咁其實因為佢冇個 grip 㗎嘛，即係冇平時即係現代上嘅一個復古樣啦。係。咁其實我哋揸落上手都還好喎，真係 OK。佢本身有個好淺嘅，有比較淺少少嘅 grip 啦。咁但係揸上手嚟講，我覺得已經足夠啦，好穩嘅都。咁啊，同埋佢本身前面嗰個鏡頭咧，其實咧都啱好，其實可以扶到嘅。咁所以其實手持嚟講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頭先啱都試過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我都估唔到佢嗰個對焦方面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洗脫咗我咁耐以嚟咧對呢個中幅機嘅印象啦。咁啊，以前睇一啲即係試過啦。咁啊，佢中幅好似以前 GFX 系列咁樣啦。影完之後，基本上你都可能要等一等，等佢撈一撈，咁你先會見到個 preview 嘅。咁而呢一部咧，基本上你撳完掣咧，基本上已經好快，你已經可以睇到噶啦。咁所以你真係可以當佢普通一部無反咁樣用，係冇問題嘅。因為其實佢新嗰啲 GFX 咧，其實我哋一路都有試過啦。係。咁其實真係已經快咗，尤其是佢呢部其實同之前即係叫做可以換鏡嗰隻100S2，其實係同一個即係叫做同一個系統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個速度上其實都係已經快咗。係。即係嘅，以前真係可能你要有啲耐性去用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機身上已經速度已經跟得上快翻嚟啦，咁所以其實容易用咗好多，我都覺得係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最好啦，仲有一啲即係真正嘅富士用家去即係一齊講下咁啊，多謝 Louis 嘅分享，咁我哋繼續去影下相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同埋部機其實你而家用上手啦，其實個對焦啦，即係其實你本身用咗快機噶嘛，你 AS2S 嗰啲一定係快噶嘛。咁你而家用呢部機啦，你覺得個對焦系統或者有啲乜嘢係你想特別講嘅咧？嗱，我想講下佢個對焦啦。咁啊，佢個對焦係出乎意料地快嘅。OK， 咁啊頭先試過影下的士啦咁樣。OK， 咁啊撳完掣嗰下我都想睇下，咁啊一架高速行駛嘅的士，究竟我撳完掣之後佢會唔會已經係向前行咗半格車身咧？咁啊撳完 preview 睇一睇，其實咦好犀利喎！佢個快門時就係比我想象中係短嘅喎。OK， 佢基本上咧真係好輕微嘅啫。我撳完架的士都依然係喺我個相嘅中間位置，即係證明咧基本上佢個時滯真係好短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嘅。咁啊以往一啲機種咧，尤其是咁高像素啦咁樣，基本上咧你撳完嗰下咧，可能架車身已經係行前咗一兩個車轆噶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對於你街拍啊，或者係一啲 capture 一啲好快嘅一個 moment 咧，我覺得呢部機係做到嘅喎。咁尤其是加上佢咁輕啦，其實佢街拍嚟講，即係如果真係中意街拍嘅朋友咧，可以試一試，可能你會覺得好驚喜嘅。係，因為其實咧 Louis 所講嘅嘢咧，其實係好專業嘅，因為佢本身真係一個專業攝影師啦，所以可能一般嘅使用者上面咧，未必會講究到快門時掣呢樣嘢。咁但係咧，我相信如果有要求嘅朋友仔啦，即係未必係專業嘅人，佢有要求嘅人咧，好似 Louis 呢啲專業嘅人都會咧，可以喺啲細節上面咧就係去注意到。咁所以咧 Louis 試完之後咧，既然佢咁講咧，都係 OK 嘅應該。係啊，咁啊，尤其是如果你真係咁啱，我有部機又想影下啲仔仔女女可能籃球比賽咁樣啦，咁嗰啲係啦，可能好似好快咁啊呢啲咁樣，咁可能因為佢個快門時就係比較短啊，所以基本上咧你可以影到佢出手嗰下，同埋基本上佢入波嗰下，因為好多機咧做唔到一樣嘢就係。當你撳掣嘅時候，嗰樣嘢已經發生咗，而到你見到張相嘅時候，個波已經唔係去到你心目中嗰個位置。咁呢部機呢，我覺得真係絕對可以試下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咁都要之後再長期試下各種唔同類型嘅拍攝啦。如果以 TFX 嚟講，其實佢嗰個時滯真係幾爽嘅。
啊好多謝今日 Louis 同我哋一齊去試呢部即係 GFX 100RF 啦。咁啊大家記得咧即係睇埋咧即係天搶嗰邊咧有一個詳細嘅功能嘅 review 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兩邊都有片嘅，大家可以睇邊就係睇咧我同阿 Louis 咧出去體驗呢部機嘅體驗。咁另外一邊天搶咧就可以睇翻呢部機嘅功能嘅。咁所以大家兩邊都要 like、share 同埋 follow、subscribe 我哋所有嘅 channel， 同埋Louis 嘅 IG 咧都要去睇埋佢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試上一出新嘅嘢啦。我哋下一次咧就同大家，如果有富士再揾你得唔得？冇問題啦，富士嗰啲。好，我哋再同大家去試新嘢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